Hello，我係洪老師，歡迎翻到嚟洪老師中文教室。好，近年咧有好多題目係關於詩嘅體制嘅考題喎，咁今年咧都有考到。嚟，我哋溫習下先。我之前都有拍片講到㗎啦，嗰個詩嘅題材，即係話係律詩、係絕詩、係古詩呢啲係啦。咁2019年、23年都有考啦。咁上年2024年考咗韻腳啦，今年考咗頸聯。好，講到頸聯呢樣嘢咧，就係要講到律詩啦。好，律詩嘅佢個格律就係4聯8句啦，即係咩意思咧？頭2句我哋叫起聯或者首聯啦，3、4句我哋叫銜聯或者前聯，5、6句咧叫頸聯或者後聯，7、8句係結聯或者尾聯。然後我哋知道嘅係2、4、6、8句嘅句末咧，必須要係押韻嘅，即係雙數句末押韻啦。然後銜聯、頸聯咧都需要對仗嘅喎，即係要對偶句啦。好，咁關於個銜字，有啲考生可能咩叫銜啊？嗱，銜係一個古字啦，其實就係我哋嘅下巴啦。好，然後如果去做動詞用，我哋細個學過啦，賣油翁係咪？但未銜之，個銜就係點頭啦，表示同意讚許嘅意思啦。好，唔使死記嘅，我哋有個圖溫習下先。嗱，手就係個頭啦，銜就係下巴啦，頸就係我哋條頸啦，然後尾就係我哋最尾啦，咁所以就俾個尾，手銜頸尾。好，咁然後我哋嚟到今年嘅 past paper 啦，卷1甲部第5題。好，以下邊兩聯分別係山居秋暝同埋登樓嘅頸聯咧？嗱，呢個2分題喎。好，望下先，俾5秒鐘你哋諗下，記得係頸聯喎，頸聯。好，應該都好明顯嘅，嚟睇下你可唔可以成為嗰個啱嘅嗰個啦。好，就係第2同埋第4句，係啦，就係山居秋暝同埋登樓嘅頸聯。咁2025年嘅考生都有一半答得到，咁我都希望你成為嗰一半啦。係啦，其實講真，呢一啲題目，如果你背熟咗首詩啦，然後清楚呢啲詩嘅體制啊、格律啊呢一啲概念，其實呢啲分係送俾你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希望今次幫到你攞埋嗰2分。好，我係洪老師，下次見，拜拜。